洗100次車，不如洗一次空調吓。嗱，好多人都唔知道，原來空調可以洗嘅，因為而家咧天氣潮濕啊，個車內咧成陣噏味喎，都唔知道咧我哋個空調係可以咁樣清洗嘅。今日咧呢位阿生咧開自己台車過嚟洗冷氣，我帶你睇睇我哋呢邊嘅冷氣應該係點樣洗嘅。你睇完之後有咩感受啊？我覺得洗得好乾淨，洗得好乾淨啊！好仔細啦。今日我哋做咗好多嘢嘅，今日一早嚟到大概10點鐘到嚟到啦，一直做到而家，都冇停過手。覺得我啲師傅做嘢點樣啊？係好滿意，好細心。係嘛？啊，多謝多謝。所以咧，冷氣啊需要定期清洗嘅，因為健康好重要啊！如果有想法朋友咧，記得揾廖姐喎。